好啦，今日咧就係10月28號星期三嘅，咁啊就去到 K11嘅稻埕飯店。稻埕咧其實都應該係台灣嘅地方嚟嘅，台灣有一笪地方叫大稻埕啊，大稻埕嘅，咁啊就應該係台北少少嘅一個地方。咁如果你係想清楚知道咗大稻埕呢個地方，其實你上 Netflix 呢一個係Netflix 有一套電視劇叫做係《雙城故事》嘅，咁啊電視劇係陳怡蓉做嘅，咁可以睇睇啦。咁啊我自己都幾喜歡呢個故事。咁咧都係用翻二維碼嘅呢一個去掃美食嘅，咁即係去用翻二維碼，佢咧就係唔會有人同佢幫我落 order 噶啦。咁啊都係照舊啦，咁啊去翻呢個WeChat， 跟住咧撳翻呢一個掃描呢個功能，咁嘟啦，嘟咗之後咧，咁啊自動跳咗去呢個手機 app 度嘅 ODO 字典機啊叫做，咁我就去翻點餐啦。呢頁咁啊，精緻午餐啦，或者食午餐嘅啫。咁我就睇翻咧，咦有啲售罄咗添喎。悠閒午餐啦，咁揀。咁悠閒午餐咧，我又睇到係黑芝麻啦、手作麵啦，有滷肉飯啦，不過有鹽酥雞。鹽酥雞，咁我又想食呢個啦。咁咧就如果加入配置咧，咁我又想飲呢一個熱咖啡，香濃熱咖啡。跟住加入之後咧，查看。咁之前咧，其實我都點咗個餐嘅，咁我就呢個即係手作嘅黑芝麻咧，我唔要啦，咁我掉咗佢。咁啊變咗咧，我而家咧就係已經係訂咗，淨係要鹽酥雞滷肉飯加香濃咖啡，確認送出。咁就呢度送出咗㗎啦，台號15號及計97蚊，點餐中途，咁就係咁樣嘅啫。咁其實好簡單。咁呢個其實就都曾經。我之前都喺 OpenRice 介紹過係有 WeGather 呢一個 software 嘅一個自動點餐服務啦。你睇到啦，一在場呢一間餐廳咧，其實大概而家呢個時間咧就係仲11點45分嘅。咁其實11點45分呢段時間嘅話咧，係比較上係一個 K11商場嚟講都未放飯時間，所以咧就暫時比較上都 off peak hour。咁同埋一在場咧，只係得2位嘅啫，職員。咁就今日同大家介紹下呢一個都係自動點餐掃 QR code 嘅功能。咁其實都可以幫到呢一個餐廳啊，或者係酒店房間可以係減省人手，用自動化嘅方式嚟到去解決呢一個送餐問題啦，同點餐。咁就今日係咁多先。我夠啦，基本上。如果你有眼睛嘅話，我。Customers look for the first tray, please pick up